嗱，頭先我哋都提到咧，就係話而家 AI 教學係一個大趨勢啦。咁去到啦，小朋友就係問一啲大人就話啊，我可唔可以用 AI 嚟去做功課啊？我就諗緊，如果大人去答唔得一刀切嘅話，呢一個會唔會係幾不切實際咧？我希望唔會係咁咯，起碼我唔會同我啲細路咁樣講啦，係啦。我覺得科技咧就日日都喺度進步緊嘅。即係 AI 係今日發生嘅事啦。我覺得所有嘅學生咧都要為自己去準備好點樣去接受一啲即係新嘅科技，因為我哋想做到嘅嘢咧就係利用科技，即係 AI 啦，就係幫助到啲學生即係去學得更開心啦，即係更有深度啦咁樣樣。所以我哋點樣可以去誘導到啲學生去好利用呢個工具咧？我覺得呢個係重要，絕對唔好咧，就所謂嘅一刀切，令到啲學生咧就怕咗呢一樣嘢啦。有時我哋都會諗咧，就係話啊，有啲人就話：喂，我善用 AI 啫喎，但係有啲可能家長去諗，你濫用緊 AI 喎。其實呢條界係點樣分嘅咧？首先要搞掂個家長先咧，所以我咧就都寫過一啲報告啊，就講緊呢個即係全民嘅人工智能素養嘅。咁當然係亦都包括家長啦。咁個家長自己咧係要認識。不過咁諗即係我哋依家即係做教育，由個細路仔開始教嘅時候咧，到佢第二日做人哋爸爸媽媽嘅時候咧，我希望即係我哋唔好淨係針對 AI 針對科技。咁但係有新嘅科技嚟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好歡迎擁抱住呢個科技。最緊要就係了解到呢個科技咧，即係點樣可以幫助到即係去培育啲年青人啦嚇。雖然你話要調節下家長嗰個諗法先啦，但係其實我哋諗緊喺個 AI 教學裏面咧，都有3方面嘅喎，即係譬如有學校啦，有家長，亦都有學生。其實我哋呢3方面咧，點樣去釐定一個 AI 嗰個使用原則，呢個都好重要，係咪？其實我哋就算係冇 AI 冇就咁我哋平時嘅通訊，依家嘅教學咧都希望係即係三位一體啦，即係3方面大家即係互相溝通啦。咁所以有咗個 AI 之後咧，其實我覺得令到嗰個即係個溝通咧就更加有效嘅，因為個 AI 個工具即係我哋成日都講教學屏咁樣啦嚇。咁嗰個教學屏好多時候我哋講到呢樣嘢，似乎淨係個老師去做呢樣，其實第日咧其實係即係3方去互動嚇，但係要做到嘅咧就係好好咁了解到究竟個學生有邊一方面係可能有少少短板，或者有邊一方面係做得比較好嘅嚇。咁當個即係教導個過程嘅入邊咧，其實即係除咗個老師同個學生嘅響屋企，亦都係可以幫到嘅。甚至乎我會加多即係一個即係一樣嘢落去添。呢一個就係AI 助手。咁第二日咧，大家都會揸住個 AI 嘅助手，咁連嗰個學生自己都有嘅。咁我哋點樣可以即係譬如話當即係老師同家長即係唔係直接去面對啲學生嘅時候，學生都可以善用到呢個 AI 助手去即係幫助到個學習咯嚇。其實而家係咪都有嘅3方都去協調啊？而家係咁噶啦，即係你話如果家長學校同埋學生嚟講。係你睇到依家嘅教學嘅模式咧，就係即係3方面都見。即係最簡單話，唔好話依家嗰個即係接觸互動嗰個程度有幾多。我諗翻你即係諗翻起，譬如話10年20年前都好咧，我哋久唔久都會有譬如話家長會咁老師就見有啲家長其實討論咩咧？咪討下個學生嘅進度係點咯。但係依家有咗我哋嘅即係AI 或者有咗呢個 IT 嘅時候咧，你大家個溝通嗰個即係頻密度可以大啲，譬如話喺中間有啲改進嘅地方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得即係精準一啲咯嚇。所以都見到黃教授你好注重嗰個評嗰個重要性啊，同埋嗰個嘅頻密程度啦。有咗 AI 嘅教學之後，我哋可以咧更加頻繁地去做一個評估，呢個都好重要嘅。咁另外政府嚟緊呢都會係推出一個嘅數字教育藍圖啦。其實你作為議員或者係作為一個教育工作者嘅時候，你覺得我哋點樣咧係可以全方位或者係有系統咁樣推出一啲 AI 嘅教學，令到大家都可以受惠咧？數碼教學再上一層咧就係我哋嘅即係所謂嘅智慧教學啦嚇。咁我哋希望令到嗰啲即係
響教學嘅時候，我哋可以了解到嗰個學生嘅表現咧，就係即係我哋去一個數碼，即係將佢咧就入晒落去我哋嗰個數據庫入邊啊，又或者入咗我哋嘅系統入邊。咁我哋就可以分析嗰啲數據，所謂大數據分析啦。咁但係分析完個數據之後，下一個咧就係我哋利用依家嘅 AI 嘅能力咧，就可以鋪排一下、設計一下，究竟個課程應該係點樣樣嘅嚇。咁所以我哋政府喺度即係最基本要做到嘅嘢，就係首先係要成個教學嗰個即係數碼化啦。咁再進一步就利用呢啲數據咧，去好好咁了解下。嗰個即係學生自己嗰個即係長短啊，個進度係點樣樣啦嚇。咁我亦都提過一個建議嘅，如果第日咧我哋嘅考試咧係測試嗰個學生個過程學習嘅過程，咁第日會考試可能會係點樣樣咧？我咧就考試啦，咁我咧就俾咗隻龍蝦仔你，咁咧每個學生咧都有隻龍蝦仔，就係嗰條題目嘅。咁嗰條題目咧，咁佢咧就因為佢當佢做呢個題目嘅時候，可能唔係話一日做晒嘅，慢慢累積，慢慢累積。咁譬如話最簡單嘅就係佢慢慢會輸入一啲我哋所謂嘅 prompt，即係指示啦嚇。咁佢理論上嚟講，佢做完一次之後，從中學咗，同個老師討論啦，討論完之後咧，再去輸入下一轉。咁由佢每一轉嘅 prompt，有冇進展，有冇進度，咁啊老師就知道佢做成點啦。咁所以第日嘅考試咧，就可能好似我哋以前喺大學讀書咁，即係比較 project base 多啲嘅，即係項目推動多啲嘅。咁你記得嘅就係當我哋做項目嘅時候咧，老師咧就會久唔久見下你啊，睇你個進度點，久唔久見你啊，睇下你進度點，就由個進度去了解到嗰個學生嗰個學習嘅過程，或者個學習個進度係點樣樣，而唔係話由點到點俾張紙你，即係俾個問卷你要走個答案，咁而係冇辦法去所謂評測到嗰個學生學習個能力同埋學習嗰個過程啦嚇。即係唔單止係睇結果啦，我哋睇埋嗰個過程啦，由0至100每一個步驟。呢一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我哋做老師希望做到嘅嘢，未來我頭先咁講嘅科技咧就係日新月異，未來都仲有啲新嘅學生要學到嘅就係不斷學習識得即係點樣去學習，同埋不斷去學習，終身學習。咁呢一樣嘢係好重要，所以佢應該有一個即係學習嘅習慣啊，點樣去即係即係一個成個學習嘅步驟係點樣樣啊？我覺得呢個係重要㗎啦嚇。咁而有咗呢個 AI 嘅工具，有咗數碼化教學，我哋係可以做得到嘅。咁我知道黃教授你咧都好了解而家中小學推動呢個 AI 教學嘅發展啊，不如講下而家嘅狀況係點樣嘛？咁啊，政府其實都好用力。投資咗好多，就喺我哋個即係 AI 教育嗰方面啦嚇。譬如話幫助啲學校咧，咁樣提升佢哋嗰個工具啊，亦都會資助佢哋點樣去做一啲即係課外活動啊，令到嗰啲學生咧就即係更加能夠接受呢個即係 AI 嘅一個工具啊。咁我哋最緊要嘅咧就係譬如話，當嗰個同學仔一碰到一個問題嘅時候，佢就諗問下 AI 先，睇下點樣去利用呢個 AI 咧，就幫到我解決呢個咁嘅問題咁。咁老師咧就應該喺旁邊咧，同佢一齊去討論呢一樣嘢。即係我哋了解得到咧，就 AI 只係一個即係工具啦。咁佢當嗰個學生啱啱接觸到呢樣嘢，去學用呢樣嘢嘅時候，未必完全好有效咁利用得到呢樣嘢。咁嗰個老師咧，如果喺佢旁邊嘅時候，大家一齊去即係去做呢件事情咧，咁就會事半功倍啦。